好啊，哇！呢啲好似影病咁啊，講下咧，東島丹三郎咧想成為假面騎士啦，英文名就係 Chojima Wants to be a Kamen Rider。咁咧就係 Netflix 啱上架嘅劇集嚟，24集。咁其實我都係4-5日裏邊睇晒啊，好劇幾好笑，幾好睇，好熱血啊嚇！咁佢2025年首播啦，咁去到2026係播完嘅，咁依家啱上架。咁漫畫咧就係2018年連載嘅，咁日本版嚟講咧就係有16冊嘅。咁最主要故事咧，其實講一個40歲嘅大叔啦，東島丹三郎咧，即係就由細個到大個都堅持嚟做卡門拉達嘅夢想嘅。漫畫家咧係柴田，咁依家動畫化嘅導演咧就係池添龍博，配音係小西克幸，聲演呢個夢想成為超人嘅東島丹三郎啦。而茅野愛衣咧就聲演女主角嘅光田百合子嘅，咁一向咧就係先讚後彈，咁講解點解好睇下。咁 IMDB 咧即係接近1000人投票咧，依家就去到7.8分嘅，咁 Rotten Tomato 咧未有分數住。咁第一個讚就喺頭先講咗，即係熱血爆笑誇張嘅，咁先係好睇噶嘛。即係如果你係蒙面超人粉嘅時候咧，你會更加去享受呢個劇集，更加明白究竟講乜嘢。如果你唔中意嘅時候，會覺得好低能嘅。我都同我老婆講喂，好好笑一齊睇啊！咁梗係忍唔到去睇啦。咁但係我哋呢啲係我哋每一代成長咧，都有我哋特定嘅蒙面超人伴隨我哋嘅。咁我係蒙面超人 Black 嘅啊。咁之後都會追翻1號啊、2號啊，然後啊 V3 3號啊咩露嘴喎，係 Riderman 咧有勾嘅手腕，好似鐵鈎船長咁樣樣咧。即係我可以話咧，我睇咗第一集，你當佢20分鐘度啦。第一集頭半咧，我都笑咗3-4次，係大聲笑嗰種，開懷大笑啊！即係擊中咗我哋有共鳴啊！即係依家我齋講都講唔到㗎嚇，即係有時啲老粉先會明，即係嗰種係堅持夢想咧。有啲就係咧，即係七到盡頭便是型嗰種感覺啊，有嘅濃濃的熱血同埋傻勁啊嚇！咁我諗翻轉頭睇2018嘅時候冇睇過漫畫咧，其實因為一睇嘅時候都覺得，都係講嗰啲嘢啦，都係知道熱血㗎啦，都會搞笑㗎啦。同埋最弊咧，可能嗰個畫工，其實漫畫畫工係唔得嘅。咁大家成功動畫化嘅時候咧，嗰個畫工咧又倍增，嗰個情況有少少似咧，可能係鬼滅之刃咁樣樣啊，即係漫畫其實都係唔係好得嘅。但係變咗動畫嘅時候就爭好遠啦。即係我而家相信咧，如果係動畫全球風行嘅時候咧，有可能都會刺激作者繼續畫落去都未定嘅，唔知道啊嚇，可能即係 One Piece 咁樣死畫佢都唔斷氣一樣啫嘛，錢嚟啊嘛，龍珠都係一樣噶，一路都畫落去唔會斷氣嘅。第二樣要讚咧就係個漫畫家咧柴田啊，或者之後動畫化嘅導演都好啦，佢哋好明白咧我哋啲男性觀眾想要啲乜嘢嘅嚇，好男性向嘅。即係你見嗰個咩女團 Comeback Girl 咧嚇，個個都真材實料嘅時候，我都想去追星啦，係咪啊？又或者係女主角個女超人咧嚇，24歲女教師喎，係咪好有遐想咧？所以一睇呢個設定嘅時候咧，其實都好得意，好搞笑，佢真係擊中咗你嘅。所以話呢個視覺效果滿分啦，又刺激我哋遐想嘅時候咧，好想追睇落去。所以點解我幾日就睇晒24集就咁解啦。第三樣我咧值得欣賞就係咧，唔係我哋開頭咁簡單，以為就係熱血爆笑就算咯。嗱係咧，佢有講個現實同埋夢想嗰個拉鋸同埋張力嘅。咁你透過呢個角色嘅裏邊，好想成為蒙面超人，但係現實裏邊你唔會咁做，亦都做唔到，亦都好低能噶嘛。坦白講，其實佢係咪一個好原創嘅概念咧？我又覺得未必喎。我覺得當我睇第一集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已經有 kick ass 嗰個嘅感覺啦。我係睇 kick ass 電影，我冇睇美漫。咁 kick ass 嘅主角用 ass 啦，避一避個音啦。個 kick ass 嘅主角咧，個簡單嚟講就係好想做一個超人，做英雄啊嘛 ，heroes。就算佢冇 super power，英雄都唔緊要。咁咧佢自己咧就訂咗一身嘅緊身衣、潛水衣，又攞兩碌棍啊嘛。咁佢個綽號就叫做 kick ass 咁樣樣，就鋤強扶弱。咁最後係點啊？咪俾人打到飛去咯。現實嘅裏邊英雄係冇嘅，但係黑社會同埋壞人係有嘅嚇。現實裏邊你有超能力嘅真英雄係冇嘅，但係奸角啊、為非再打嘅歹徒啦，比比皆是。咁呢個咧就係 kick ass 好睇嘅地方，尤其是第一集，即係睇住個主角幾低能，但係越低能越好笑啊！但係有熱血爆笑。依家只係不過將呢個架構啊，或者呢個嘅帽咧，搬咗去依家日本漫畫裏邊，即係將 kick ass 嘅男主角咧就變咗個東島丹三郎啊。咁嗰啲黑社會啊、壞人啊等等咧，就係用翻即係現實裏邊真係有個蜘蛛怪嚇，亦都係有個蝙蝠怪
話叫蝙蝠男咁樣嘅咁嘅時候，其實創意嚟講，我覺得唔係去到最新鮮，但係咧，你可以話將呢個 kick ass 嗰個概念咧日本化嘅時候咧，又係特別嘅喎，幾特別。我有時男主角嗰啲爆喊係開心嘅眼淚咧，咁其實我又覺得你都係相對翻可能淚眼殺星咁啫嘛。淚眼殺星就係唔想殺人，但係迫於無奈都要殺，所以佢先至喊咗出嚟不其然。咁呢家咧反而有男主角就係開心眼淚，因為點解啊？終於可以打到真正嘅怪人啦，打到真正嘅 Shocker， 真正嘅蜘蛛兵，所以流出咧快樂嘅男兒淚。咁呢啲就係熱血又抵死咯。同埋有時有啲老生常談嘅嘢啊，現實與夢想咧即係魚與熊掌咁樣，你再講嘅時候會好悶好老土但係經過呢個包裝嘅時候又爆笑又過癮有共鳴咧，對我嚟講係一個好難得嘅文學表達手法嚟嘅。依家只不過係用咗漫畫或者動畫去表達啫嘛。咁但係我欣賞呢種嘅表達㗎。第三樣咧，我覺得更加欣賞就係咧佢嗰個範式轉移即係你冇諗過佢咁樣佢個 paradigm shift 嘅。即係依家漫畫裏面嘅英雄啦，東島丹三郎啦，咁其實佢係假蒙面超人嚟嘅。咁但係佢要面對一啲係真嘅蜘蛛兵、真嘅怪人嘅時候咧，哇！咁點鬥咧咁但係佢個轉移又特別喎。咁仲有好多㗎，譬如原來啲蜘蛛兵咧有一啲又可以係從洗腦裏邊清醒過嚟嘅，只要有真愛就得㗎啦又或者蜘蛛兵同英雄可唔可以行埋一齊，甚至結婚咧？呢啲範式轉移又特別嘅喎。或者蜘蛛兵會唔會悔改，會跟超人嗰一邊咧？我依家仲爭一步就係咧，超人會唔會淪落到去咗蜘蛛兵嗰邊啫？咁我諗緊佢會唔會嚟緊會有咁樣玩法，唔知道做女超人可唔可以打贏男超人咧？又或者喺裏邊又玩到你超人裏邊都有內鬥嘅，睇下邊個係最強咁譬如東島丹三郎佢係蒙面超人1號啊嘛，咁佢要對島村三葉飾演嘅 Riderman 就露嘴啦，即係三葉即係三底。一葉咧就去做 V3 咁二葉係阿妹嚟嘅，阿妹又唔係玩埋一份嘅但係呢種範式轉移我幾欣賞嘅，因為由開頭第一集我估佢唔到，佢慢慢一路落去嘅時候咧，佢不斷去拆解你啲固有嘅概念呢個就係有特別同埋野笑嘅地方，你估佢唔到咯。哇！呢個範式轉移咧，就係我諗住個男主角會好似 kick ass 咁樣，都係由頭到尾俾人打到飛起多嘅。咁但係原來佢最後又打得嘅喎，你諗下。紅都打得贏喎，蘇聯佬咩？係咪？又係咁樣係1000拳咁打棵樹喎，即係講笑咩？你話你泰拳你係踢樹咧，踢蕉樹啫，腍噶嘛。你唔係一個打實心木喎，大佬。不過動畫喺個熱血嘅地方，你做唔到嘅嘢去做俾你就係。咁就先講，因為動畫更加熱血係冇錯啊。因為動畫裏邊嘅男主角佢真係普通嘅人冇異能嘛。咁但係佢所對付嘅蜘蛛兵同埋怪物係真怪物，咁所以仍然要堅持佢嘅理想咧、夢想做得拉打咧，咁呢個真係熱血嘅。咁當然啦，佢又唔係完全冇異能嘅，其實佢同一個超人都冇分別㗎啦。你可以打贏隻熊，可以係咁向棵實心樹揮拳1000拳，呢啲唔係超人係乜嘢咧？所以可以話咧，如果你係有愛嘅時候，佢對拉打有愛，點解叫拉打咧？我哋就係學翻佢日本人讀個英文啊 ，rider， 佢讀得唔清楚、唔正嘅時候，佢就係拉打，我哋就讀拉打，就咁解啦。所以如果你對拉打有認識有愛嘅時候咧，你會明白咧漫畫家喺裏邊所表達嘅。講真，個 Riderman 我都唔中意嘅，一來佢露咗嘴啦，你1號、2號、3號亞馬遜冇一個露面噶嘛，咁你但係呢個 Riderman 咧，一來又露咗個嘴，二來咧隻手又有隻勾，好核突啊！我覺得成日攞住蜂巢咁樣，但係我冇諗過咧，佢喺個動畫裏邊佢嘅解讀咧，又一番見地好嘢喎，露咗嘴可以 kiss 啊嘛，好嘢喎！我冇諗過咁樣，同埋咧有個鐵鈎船長咁樣咧，你當個蜂巢嘅前臂咧，亦裝咗好多架生喺裏邊，又解得通嗰下好嘢，你可以自己睇下，幾特別。從呢個向度嚟講咧，我依家又唔係咁討厭呢個 Riderman 露嘴嘅 Riderman， 又 OK 嘅喎。同埋有啲咧，即係有啲大愛師兄咁樣樣咧，隨時隨地都可以引經據典。去到第幾集、第37集邊一度嘅時候，有佢嘅對白，即係要啲死忠咧先可以引到啦。邊一集邊一句説話有咩情節咯？咁呢啲位好過癮嘅真係，即係差唔多去將唔同嘅劇集咧奉為經典啦，奉為聖經一樣啊，隨時引經據典。好笑真係好笑，
仲有咧，有啲師兄留言咧，佢就話咧，即係個動畫甚至比真人版係更加熱血。我絕對同意，因為點解咧？佢而家個動畫其實係將佢 update 化咗，起碼佢解釋翻蜘蛛兵其實唔係咁弱㗎。你睇翻以前嗰啲嘅真人特攝嘅時候，係成班蜘蛛兵咁佢走咗出嚟嘅時候咧，其實全部都係2打6俾人打啊嘛，俾超人打嚇，被祭旗咁樣嘅，冇意思嘅嚇。咁但係你而家喺動畫去解釋裏邊，其實蜘蛛兵唔弱嘅喎，起碼你比正常人嚟講，可能我估計啦，有1.5至3倍嘅能力嘅嚇，強過於常人嘅。所以如果你對一個蜘蛛兵嚟講咧，佢隨時可以搞掂你，打到佢飛起都得嘅。咁何況係啲怪人咧，佢有利爪嚇，高你成大半個身咁樣樣，佢實贏晒嘅喎。一爪搲落嚟嘅時候，你又土破長流咁樣啊！佢呢種解讀幾好，以至到你而家個東島單三郎嗰啲，佢冇異能噶嘛啊！你咁樣對付利爪，對付一個高你大半身嘅人，你點鬥啊？對住啲嘅怪物係咪啊？死路一條嘅喎！咁嘅時候咧，佢仲係要明知山有虎，偏去虎山行咧，咁啊真係更加熱血啦嚇！同埋佢再配合咧日式嗰啲嘅叫咧嚇，狗叫咁我覺得係比咧即係鬼滅之刃更加合理嘅，即係鬼滅之刃係唔係都喺度叫咁？但係你而家係蒙面超人啊嘛，擺明熱血嘅時候咧，佢咁樣叫喊好合理。俾人打斷骨，佢梗係叫啊大佬啊痛噶嘛，或者你可能最後一擊嘅時候冇噶啦又喺度叫啊，好合理喎，但係好爽嘅嗰啲，所以特別熱血就係咁解啦，佢解得通噶嘛。仲有咧，最後有一個讚就係咧，嗰啲嘅奸角嘅魅力有時候都不輸主角嘅，又或者可以咁講咧，即係漫畫家其實本身佢就係拉打系列嘅死忠嚟嘅，咁佢都會係裏裏外外咧，連 Shocker 索卡嗰個嘅邪惡組織啦，要佔領全世界啦，將所有人變做 Shocker 啦，咁佢都好詳細咁分析翻佢背後嘅心理嘅。有啲情況似咩咧？就似我中意 Batman， 但係同一時間我都中意路蘭所描寫嘅 Joker 一樣啫嘛，係啊，即係佢 Batman 正義嘅花生，絕對正義同 Joker 絕對邪惡咧，其實都有佢嘅吸引力嘅喎。係啊，咁佢而家喺動畫裏邊咧，佢透過幾個角度去表達點解有啲人選擇做 Shocker 做嗰啲蜘蛛兵，點解咧？其實解得通喎，我係覺得好嘢。咁呢方面咧就唔講咁多，你可以自己去睇啊。我係 buy 佢嘅。係啊，點解有時有 Shocker 係有魅力，又或者有時點解超人可能會令我哋失望？咁呢個都係咧令成個動畫唔單止係熱血啊、爆笑誇張咯，佢有佢嘅深度同埋深刻反思嘅喺個角度。當中咧係透過一個叫中尾八郎啊，由津田健次郎所聲演嘅啊。咁佢本身係一個小混混嚟嘅，一個小混混頭目啦，44歲，其實都打得嘅。咁但係你面對怪人嘅時候就打唔到噶啦嘛。同埋佢就講咗一心係想做 Shocker 嘅，咁點解咧？開頭有啲低能，開頭你會覺得一定係咁寫㗎啦，咁你先咗去同男主角有個正面嘅對立面啊嘛，同埋個衝突啊嘛。但係慢慢隨住劇情發展嘅時候咧，佢個故事慢慢有解釋嘅，每個人咧都有佢嘅過去咁我都覺得呢個解讀得幾好。最後咧嚟到少少談多多趣喺個角度咧，始終漫畫咧，你到紅咗之後啊，又或者有啲位可能你趕交稿好辛苦嘅時候，有啲位拖一拖啦我喺個角度，我會覺得咧就係、男主角啦，即係蒙面超人1號啦，同 V3 同埋頭先嗰個嘅小混混咧，中尾八郎咧，佢哋嗰個特訓嗰度，我覺得有少少拉長咗嘅嗰個位。不過個話說回來，咁佢最後都兜得幾好，又或者咧，最後都完得幾好嘅。即係某一啲位，我覺得開始係拖長咗少少咁解啫，就冇啦，好似頭半部咧咁爽快、咁明快啦。其實每一集佢都有笑料嘅，每一集咧佢都有範式轉移突破你嗰個嘅思想嘅規限，逼你咧要 think out of the box 咁樣樣啊，逼你嘅。咁但係你慢慢始終你來去嗰啲笑料就唔夠以前嘅密集或者咁爆嘅，我自己覺得。咁呢個可能係一個少少彈嘅地方啦。同埋第二個彈咧，我覺得個人嚟講咧，佢最後嗰個氣氛咧就放重咗喺個蝙蝠男嗰度。頭先我講咗啦，藉著吸血咁令到咧嗰啲嘅受害者咧會成為蜘蛛兵咁所以咧好快咧就可以一統全球咁計啦。咁佢嗰個玩到似咩咧？其實有啲似 Daybreakers。咁 Daybreakers 咧佢特別就係佢嗰個描述嗰個嘅世界咧就唔係人類佔大多數啦。
即係如果真係有吸血鬼嘅時候咧，你吸血鬼嘅數目咧係可以好容易幾何咁倍增嘅。咁好快其實全世界咧人類係少數，吸血鬼先係多數㗎嘛。所以個 Daybreaker 特別就係咧，一開始描述個世界就係吸血鬼嘅世界。你要返工，又或者你要去買咖啡都好啦，你要有幾多血喺裏邊？哇！原來滴一滴血嘅咁珍貴，因為好少人類啦嘛，好少有鮮血㗎咁樣咯，咁好特別嘅。咁但係起碼公式上嚟講咧，可能性嚟講咧，計數咁又真係 Daybreaker 係啱嘅喎。所以而家如果動畫尾段咧，佢擺重咗就係吸血鬼大肆吸血嘅時候咧，咁其實係制止唔到佢哋嘅。你而家嗰個英雄聯盟都係5人幫嚟啫嘛，大佬啊！人哋一個演唱會啊，一次過將晒所有嘅嗰啲嘅觀眾變咗做蜘蛛兵嘅時候，你冇得打喎，其實。又或者佢都講到明咯，你冇女朋友咩？我而家俾女團做你女朋友，你成為蜘蛛兵就得㗎啦。哇！咁啊女反應啦，係人都係咪啊？咁所以如果係咁嘅時候咧，無論係吸血鬼嗰個幾何倍增啦，再加上用女團做你女朋友做招來咧，實累低嘅喎，實貴嘅喎。咁我又睇唔到，即係呢班5人幫咧點樣可以係反敗為勝咯？咁我係輸硬嘅其實。仲有佢如果用演唱會嚟講咧，其實都似 Smile 咁樣嘅。Smile 第2集都係咁樣㗎。你將一個嘅咒詛點樣一次過可以傳開晒咧？你喺演唱會裏邊咯。不過玩到咁大嘅時候，應該就唔會有第3集啦。因為 Smile 個問題就係咧，邊個見到個鬼臉臨死前嘅樣嘅時候咧，咁呢一個嘅咒詛就會傳到你身上啦。理論上應該一傳一嘅，咁但係如果一個明星透過佢喺台上向住大家咁邪笑咧，大鑊，咁所有觀眾都真係中咗一個咒詛啦，咁又咒詛倍增嘅喎，咁即係解唔通㗎啦。所以而家個問題就係啦，個問題發得太大啦，所以個故事咧冇再寫落去都有佢嘅因由，即係寫唔掂㗎啦咁寫法。第3個咧，我覺得要寫得彈少少就係咧，佢有啲嘅角色我唔知道，因為動畫化將佢縮短咗定係點樣？因為我冇睇過漫畫啦。咁裏邊咧仲有個虎師傅嘅角色啦，係二葉個師傅嚟㗎嚇。然後仲有個肥妹嘅女團員啦，然後個太極拳應該係太極拳啩，因為有時我睇英文字幕。咁啊太極拳但係有煮拉麵嘅師傅，佢哋個故事好似係未完整咁樣收筆咁樣，係爭少少嘅。譬如佢哋可能嘅愛情故事又點樣咧？最後跟邊個咧？咁呢度好似冇咗嘅，唔通等第2季？但係按資料我而家網上 check 咧，好似漫畫就唔會再畫啦，好似啊嚇。咁然後係咪仲有第2季？唔知，起碼都要等幾年啦。漫畫係2025年啊嘛，第16冊，咁應該而家都出得七七八八嘅嘞喎，動畫嚟講。所以問題就係咧，啲角色咧好似就係未完美咁收筆，係爭少少。咁最後有個彈位就係咧，我自己都有一個遐想嘅。咁個女超人24歲女教師，我開頭咧仲有諗緊，哇，會唔會係中坑都有機會咧嚇，俾我哋有個遐想。咁最後係打破咗我哋中坑嘅幻想。動畫嚟啫嘛，你俾啲幻想我得唔得啫？都唔得嘅嚇。Oh yeah，OK 啦，但係 so far so good 啦。所以講到尾咧，呢個如果係話俾成人睇嘅童話咧，我係絕對同意嘅。因為如果你係拉打迷嘅時候咧，佢好多嘅笑位啊，佢好多嗰啲叫喊位、堅持位咧，係會勾起你好多嘅回憶嘅。諗下如果係細細個嘅時候，我哋真係冇到嗰把鐵尺扮個 He-Man 啦，骷髏頭部賜我力量啊！又我已經充滿力量啦。咁英文就係 I got the power 又或者一樣咯，你拉打嗰啲係有嗰個嘅圍巾噶嘛，咁究竟會唔會 shakalu shaka？ 咁會唔會即係有時係攞咗屋企人嗰啲阿媽嘅圍巾啊？或者揾啲嘢綁住條頸啊，就喺度扮咯？會唔會都係咁樣？都練咗好耐，我覺得嚟緊 cosplay 呢個 OK 喎，夠簡單。不過熱血歸熱血啦，以前真係有小朋友咧要學拉打扮拉打咧，我唔知係咪出拉打 kick 咁啊，即係跳落街㗎。不過今時今日應該都唔會有啲慘案再發生㗎啦，啲細路都唔睇卡通片，亦都唔睇特攝電影啦，亦都冇特攝電影添啦，即係一個時代就咁過去啊。咁幸好有一套動畫咧，即係俾我哋懷緬一下過去，即係拉打輝煌嘅日子啊！即係喺個角度咧，呢套動畫絕對係高分之作嚟嘅嚇，絕對係可以送飯啦，甚至係8分或以上嘅，因為咧佢真係有好多嘅共鳴啦，勾起好多嘅回憶，同埋頭先我講咗一個嶄新嘅手法去包裝翻咧，即係夢想
同現實嗰個拉鋸㗎。如果你歡迎上分享咧，請 like、share 同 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